呢度真係怕臭臭，係咪先？怕臭臭，怕臭臭。有第一次嚟，我就開心啦。咁多成，我驚嚟唔到啊！但係你要行咯。你最好咧，如果你咧就有單車，係啊，好熱啊！每次經過呢一度都望到啦，但係我有冇機會去咧？咁我唔知啊，真係有機會去，係啊，梗係開心啦，咪點啊？係嘛？係啊，我行過嚟啊，係啊，我飲先啦，係啊。